你哋邊位隨便上嚟啊！我就覺得上嚟。在下就係南海武館嘅朱學寧。我一連打敗10幾個教頭，唔通你唔驚咩？你應該知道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，你唔好目空一切。你有咩本領嘅，即管攞出嚟。咁就實在係得罪晒。呢啲就所謂廣東南拳啦嘛。呢啲苦酒不外如是啫。猛流沙，仲有黑虎鬥心啦！懶虎伸腰，貓魚洗面呢？我嚟個烏龍擺尾啦！又一個同我收屍！係。你哋廣東佬冇殺人嘅咩？揾啲咁嘅人同我打？真係不可一世。你哋廣東佬啊，全部都飯桶嚟嘅！人嚟，掛對聯。係㗎。拳打廣東一省，腳踢蘇杭二州，呢對聯啊，我都當之無愧啦啩！又似你啊！係咯，我估到你嚟呢度㗎啦！啲啊，雷老夫咁侮辱我哋廣東人，點忍得喎？係，佢自然有人收拾佢嘅，冇理咁多，跟我翻去，嚇！太好啦！太好啦！細玉啊，今次我哋靠晒你噶啦。係咯，細玉，雷老夫出手好狠㗎，你最緊要小心啲啊！得㗎，梁師傅，你睇住嚟啦，反正我打到一仆一碌㗎啦。細玉，小心啲至好啊！阿爹，我會㗎啦。阿四，細路，你想上嚟打擂台咩？報上名來。我就係你阿爺方世玉啦。細路，雖然夠膽上嚟打擂台，係咪廣東佬怕死，揾你上嚟送死啊？我哋廣東大把高手，淨係同你打，唔使佢出手啊！淨係我方世玉就可以收拾你啦。好大口氣喎！有咩本事即管攞出嚟。好話啦，我就上天派我落嚟嘅武松，專打呢度嘅老虎嘅，所以我剝你層老虎皮。細路，知唔知打擂台嘅規矩啊？咩規矩啊？擂台比武，生死各不相干。細玉，好，一言為定。好，有種打死咗你唔好怪我，有怪怪你班廣東佬。好，打死無怨言。停。
又係啲男。有咩本事，逼晒出嚟啊！細佬，真細佬啊！細佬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起身啊！細佬，無需多講，今日唔係你先用我嘛，細玉中咗我嘅勾魂腿，不出10日就淤血攻心，咩靈丹妙藥都醫佢唔好噶啦，同佢買定棺材準備身後事啦。細玉，大哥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同阿細玉翻回本先啦！咩事啊？唔係好對路。喂，老虎，今次死梗啦！李師傅，發生咗咩事？哼！你估你走喺呢度就唔使死嘅咩？老虎，走！點解你要捉佢？
唔關你事，你行開。佢鬥黨行刺我一定唔幫佢嘅。唔好啊，李師傅，你一定要替我出頭。你已經打得佢咁傷，就當係俾面我放咗佢嚟。唔得，如果我唔將佢交出，咁啊點啊？哼！你梗係想包庇佢啊？佢入得嚟呢度，我就有權保護佢。冇錯啦，佢行刺你又要捉佢，你打傷咁多，蘇州武林人又點啊？哼！你串同班蘇州佬對付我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哋嘅。你想點啊？哼！我能夠剷平蘇州武館，就可以剷平廣東武館。你未必太過欺人太甚。哼！如果你唔服嘅，我首先向你挑戰。好，我都好想領教你嘅功夫。3日之後，我就喺度等你。一言為定。你廣東佬啊，真係不堪一擊啊！以後唔好人多管閒事。哼！冇埋佢。哎呀，啲日本佬原來成身有陣味嘅。唉，東洋鬼係咁噶啦。點啊？唔信啊？咩啊？想走啊？我嚟咗中國咁耐，連一個對手都揾唔到。陳真，師傅，你唔夠佢打㗎。日本佬點啊？即係估唔到你哋中國人用咁卑鄙嘅手段。哼！
你嘅日本佬打傷我啲兄弟，今日等我同你做嘅，你哋中國人太卑鄙啊！咩人？竟然幫日本佬同我哋虎頭幫咗隊？你哋點可以用啲咁卑鄙嘅手段對付人？你係邊個？陳真。哼！你好嘢，我哋走。多謝。等陣，我想領教下你嘅功夫。師傅，唔使緊張，只要有機會俾小定一定神嘅，佢一定會反敗為勝。霍元甲，我睇你今次走到去邊？要手！